今次同個女女 Kelly 拍咧，點樣會有呢個諗法同佢一齊拍咁樣？今次好開心啦 ！OCBC 邀請我同我個女去拍廣告。其實嗰陣時咧，因為收到個劇本，咁嗰個劇本咧同我女咧嗰個現實生活咧嗰啲情節係好相似。咁我就即刻問我個女，我話你想唔想同我一齊做？佢就好想。咁why not？ 嘗試下啦。咁做啦。咁跟住我要同佢即係教佢嗰啲劇本啊嘛。咁佢好認真啊，佢好注重呢件事。咁佢真係咧靜靜雞咧喺房度啦，即係寫完拼音之後啦，佢唔要我同佢對稿啊。佢話媽咪我得㗎啦，你俾我自己背啦。咁我相信佢咯，我就耐不耐就會開佢嗰道門，即係聽一聽佢啦。佢原來係咁背咗20、30、40次啊嗰啲稿，係啊，即係你瞓到成隻豬豬咁，你瞓到成隻豬豬咁。因為佢廣東話唔係話好順嘅，但係佢溝通到嘅，但係未係好似我哋咁咯，所以佢要加倍努力。滿唔滿意啊？對佢表現自己今次？我好滿意啊！即係新人嚟講咧，算係咁㗎啦。即係我記得我以前皆大歡喜，我都冇佢咁叻啊。係啊，即係對住咁多鏡頭，又要換衫又要化妝，同埋啲鐘數都長㗎嘛，係咪？咁佢都冇投訴嘅，唯一投訴咧就係佢個嘴咧，即係佢啲肌肉啊，兩邊面珠燈咧就僵硬咗。佢好盡力，好想專業地笑，但係佢笑極笑到震啊，即係咁樣，跟住又咁樣，即係因為平時佢嘅笑容好靚噶嘛，但係佢笑唔出啦已經，佢係咁樣咯，咁樣咯。所以我覺得極可愛咯，係。佢話都媽咪話下次再想玩或者拍多啲呢類型嘅嘢。我估佢中意。我睇到咯，即係雖然佢冇口講，因為佢比較內斂一啲嘅，但係我睇得出佢睇完條片之後，我覺得佢 proud of herself， 係啊，佢做到啦。即係見到第二個鐘嘉欣啊！佢好似我㗎，佢啲影子啊，係啊，佢越大越似。有時行路咧喺背脊咧，如果你見到咧，我哋兩個就淨係真係兩母女嚟嘅。同埋因為今次最大嘅驚喜就係、佢終於知道媽咪嘅職業係乜嘢，佢體會到嗰種辛苦。以前可能即係大家睇好簡單啫，靚靚女女咁樣拍嘢算啦咁樣，但其實唔係㗎，你要投入角色，你嗰啲長嘅鐘數，你要講嘅對白，你要自然，其實係要好大嘅專注同埋努力先得嘅。咁佢終於知道媽咪辛苦，佢就講，佢話咧佢話得㗎啦，媽咪，所有啲嘢俾晒你得㗎啦。即係佢話我更加錫你啊，因為原來媽咪你咁辛苦。會唔會好甜啊？咁樣聽到佢咁講。好甜，好甜。佢不嬲都好貼切嘅。咁其餘兩個，哇！母女檔拍劇我就未諗到呢一度，即係真係有邀請到時先算啦。係啊，但係今次係一個短短地嘅一個拍攝，我覺得都幾好。尤其是佢大個可以睇翻，係一個好有紀念價值嘅嘢，錢都買唔到。佢冇講㗎，但係講真啦，即係我都會留意我嘅女㗎嘛。咁佢嘅專長，我覺得佢表演欲都強嘅。佢有時因為我中意作歌㗎嘛，其實佢都會㗎。佢突然間都會哼到啲嘢，我都覺得幾正。跟住佢會自己聽歌跳舞咯。咁我好似見到小嘉欣啦，因為我以前細個都係咁。我唔知佢未來嘅方向係乜嘢，但係總之佢中意啲乜嘢咪支持咯，係。你話佢都會哼㗎嘛？第日嘅你啲演唱會咧會唔會？可能有一首係佢作嘅咧，即係唔知㗎。會叫埋佢上台唱啊？未諗到呢一步，係。佢會唔會有興趣上啊？唔知咧，可能問佢，可能會咯，我唔知。咁其餘兩個小朋友或者老公咧，見到你哋兩母女玩得咁開心咧，會唔會都羨慕啊？即係我都想玩埋一份啊咁樣。我老公唔會，佢見到鏡頭走嘅，係啊，千祈唔好搞佢。即係仲改變唔到佢。你唔記得結婚嗰陣時？我記得啊，就想知道佢而家點樣咯。俾啲嘢食啲記者，即係佢唔肯俾人見到佢個樣，佢都一樣㗎。佢一見到啲鏡頭，佢個樣就咁㗎啦。但係好過以前嘅，進步咗嘅。但係佢替我哋好開心咯，係其實係佢鼓勵我哋嘅。
因為我哋要飛咁遠咧，其實都要 miss 可能兩三日翻學嘅，同埋要 jet lag 㗎嘛。咁但係我老公係話唔係啊，老婆，好難得嘅機會啊！呢個你一世都會留念㗎，你唔好錯過呢個機會。咁我哋就飛咗過嚟。咁嗰兩個細嘅咧？兩個細喺屋企啦。佢見到你哋玩得咁開心，想唔想一齊玩啊？細嗰個就未知，因為佢講嘢即係佢識講嘢，但係未明白得太犀利啦。我個仔就話 not fair。好啦，咁我嚟緊揾另外一樣嘢俾佢拍啦。好啊。係啊。開演唱會咧，想有不同程度，相隔8132人都係合體。係咯，嗰啲我哋啲粉絲咧真係好熱情同埋好珍惜我哋呢個 couple 啊！佢計咗條數出嚟，佢攞晒啲電視劇嗰啲片咧，計咗係8131日啊！咁今日應該係8132啦，係咪啊？我話8134日，哇，好正啊！我覺得我冇諗過個迴響咁大啊！其實當其時都係諗住去支持一個好耐冇見嘅朋友，咁點知原來大家咁掛住我哋。同埋仲咁愛我哋啊！所以點解我會喺嗰個演唱會嗰個台度喊咧？因為我感覺到大家嗰種愛啊！我控制唔到自己啊！我覺得好似發長夢咁樣啊！係。咁咪同阿峰真係咁耐冇見啊！係啊！我哋仲親唔親啊？我唔知啊！仲親啊！我即係再有啲合作啊！希望今次唔使再等15年咯，即係希望可以快啲可以再次同佢合作咯。咁啊，尋晚阿峰都話咧，見到你咁多年都冇變過啊。咁你覺得佢又有幾大嘅改變咧？佢個內裏改咗好多。成熟穩重啦，同埋多咗好多嘢，所以好 proud of 佢咯。即係其實做一個 artist 咧。你要企穩喺呢一個舞台咧，咁多年喎，佢25年喎，好難㗎，好多都做下消失㗎。即係我同佢可以仍然企到喺度咧，一定係花咗好大嘅努力㗎。所以佢今日所有嘅成就係佢嘅努力嚟㗎，即係好值得㗎。所以啲掌聲係真嘅，真係好好。冇啊，因為嗰陣時要唱我哋唱嗰個快歌咧，我哋兩個其實要好專注㗎，啲歌詞好快㗎，所以我哋見面嘅時候，同埋佢要化妝，咁我又要化妝。其實我哋一上到台，因為 rehearsal 完之後已經要落台㗎啦。但係我哋眼神嘅交流，我諗已經即係叫做咩啊？盡在不言中啊！即係唔需要講㗎啦，但係大家都知道㗎啦，係。有冇留意咧？阿峰都講過話，原來佢嗰陣時咧，即係你哋合作嗰陣時咧，都曾經以為你哋有機會一齊，只有冇嗰陣時都係咁諗。邊個講啊？阿峰啊！阿峰佢哋個節目係有講，佢睇到你有好感，即係而家最近網民又講翻呢條片出嚟㗎。係。咁啊，以前細個啦，即係嗰個劇情亦都寫得非常之好，即係好容易㗎。其實即係好容易，你會即係有少少覺得。哇！個角色咁戀愛咁樣，現實生活都覺得哇應該戀愛啊咁樣咯。係啊。有冇抽離咗啊？你自己覺得？都有一剎那㗎，有㗎，係啊。嗰剎那係點樣出現？係呢一個場口定係有嗰一剎那出現？大家都結咗婚啦，唔好講啦。我有三個仔女，佢有一個啦，有一個咁幸福嘅太太，我有一個咁錫我個老公，唔使講啦，係啊。最近有冇留意新聞？我都係啱先知道係。感覺點啊？我唔等佢開心啊！梗係啦，即係每一個朋友，我自己都會戥佢開心咯。係啊，咁祝福咯，係啊，送上最大嘅祝福。但係有冇見過佢呢個朋友或者梗係冇啦。即係或者睇報道咧，或者知唔知佢係邊個？冇，經理人俾我睇咗一次咯，係啊。即係嗰個係點啊？我唔知啊，我揦下嘅咋，我唔知啊。係啊。個樣講緊報道。我唔知啊，其實真係揦下嘅咋，未知喎，係啊。話佢哋相處咗成10幾年。冇所謂啦，中意就得啦，係啊。呢啲交翻俾佢講啦，呢啲係
係啊，因為佢符合佢咧，即係咁大膽戀愛，符合佢嘅性格咧。我唔知喎，我好耐冇同佢聯絡啦。咁你就咁睇個外形，覺得佢兩個襯唔襯咧？即係嗰一剎那係嘛？嗰一秒係嘛？喺嗰一秒我覺得襯㗎，係啊係啊。咁你覺得你嘅印象當中啊，Philip 係中意邊一挺嘅女仔咧10年前嘅嘢，10幾年前嘅嘢啦。我唔知佢而家係中意。有啲內裏嘅嘢係唔變㗎嘛，有啲嘢。會變㗎，會變㗎，我都變咗啦。我同以前好唔同㗎。我而家咧係即係好多嘢喺裏面㗎，即係以前反而係傻傻地，但係而家我成熟咗好多㗎。係啊，中意嘅嘢都唔同咗㗎。係啊。但係今次翻嚟咧，你都同阿峰都咁耐冇見啦。今次係即係翻嚟有冇順便即係揾即係做一做？唔會啦，點會啊？點會係朋友咁？但係我翻嚟有短時間，係啊咁，同埋我連見我個朋友 Grace 都冇時間見啊！係喎，生咗咯喎，啱啱公布咗。生咗啦，係啊，仲係好靚啊！又係女喎，生完好似冇生又係女咁啊！都唔知食咗啲咩嘅佢。你個個都係第一胎都係女喎。係啊嚇？你哋嗰幾姊妹第一胎都係女。唔係啊唔係啊，幾個都係仔㗎，仔㗎。唔係阿 Leanne 就係。Leanne 係女，Leanne 你又係女。香係仔。係啊。係啊，杏兒係仔，係啦，幾個都係仔。啊，會唔會都留多幾日見埋佢邊先走啊？我陣間睇下見唔見到啊！陣間睇下時間得唔得？我上咗呢個舞台之後，我覺得我要啦，我要入紙啦，睇下有冇機會先啦，睇下到時先算啦。大家祝福我啦，因為我都有我最近都開緊演唱會嘅，咁我走咗喺廣東省先，咁我都好希望可以翻到嚟香港嘅，因為有好多歌曲想同大家回味翻，係。咁會部署出歌啊？有啊！7月咧，7月會出第一首，應該11月會出第2首，可能2月出第3首，5月又出第4首咯。有晒計劃㗎喎。其實我唔係計劃㗎，但係我咁啱我寫咗啲歌，跟住我一步一步咁樣做，跟住突然間就好似 perfect timing 啦，開始可以嚟啦。所以大家期待啊，因為係我寫㗎，係啊，自己嘅，因為我而家自由身㗎嘛，好多嘢都係自己嘅。問多條。會考慮簽翻公司，之後暫時好舒服啊！我同我經理人咧2條友咧，即係一齊闖呢個世界咧，又闖得幾好喎。咁所以暫時好舒服。OK，係。會唔會俾個期限自己？如果紅館嗰度等到即係無了期地等，唔係辦法嘅話，幾時香港一定要開得成咁樣啊？我冇時間規限嘅，即係但係我一定會喺香港見面嘅。係到時約定大家喺某一個場地見面啦。係啊。會請翻阿峰做嘉賓。佢應承咗我啦。即係重新嗱，你哋有片㗎？打咗手指模咯喎，都好啊，真係 good idea，係啊，所以期待我哋嘅將來啦，唔好諗咁多住啦，會再 down 下先啦。